好，我哋翻嚟第三節啦。咁啊，呢節我哋講個佛學啦。佛學嗰邊咧，我有好幾個問題嘅。首先問咧就係，而家我哋睇啲佛寺咧金碧輝煌喎，其實我哋應唔應該起到咁即係奢侈嘅咧？和尚中意喎，我嗰檔嘢有個山頭，最撚威煌啊嘛！和尚鬥咩啊？鬥廟大啊嘛！啊嘛！好啦，中國政府又中意旅遊點啊嘛，好啦，世俗嘅蠢人又中意喎，人要衣裝，佛要金裝嘛，啲信徒都中意噶嘛，因為佢本身已經唔係一個正式嘅佛教嘅精神喺度，所以喺當年釋迦牟尼佛嘅時代咧，冇廟。冇經書，有人成道啊嘛！而家你咁撚多廟，咁撚多經書，屌你冇撚個有功夫嘅，啱唔啱先？我講中國人社會啊，你話中國邊一個和尚嘅功夫？我唔係得撚罪啦！屌乜當年嗰個中國佛教學院嘅院長留學日本嘅傳印啊，俾兩句説話掃撚沉佢啦！我八幾年我食翻中國，兩句啊，面都紅緊埋。我送大藏經唔准中國和尚出席啊，未俾人轟動啊，得撚罪曬全天下嘅和尚。趙博初安排曬好多高僧，好撚大嘅形式嚟歡迎套真嘅佛經翻中國。我臨場唔准和尚出席，如果你有和尚出席，我搬撚走唔撚送嗰套佛經。但你人民日報賣緊咗啦嘛，我都俾人決定，哦，聽大居士意見啦。所以中國當年涉嗰套真正嘅佛經咧，係我唔俾和尚出席，係我落 order 唔允准和尚出席。屌咪你就假和尚何德何能接到真經嘅，嘥人氣。白衣説法啊嘛，末法時代。點解中國佛教會揾個俗家人去做會長咧？呢個就末法時代。白衣說法，等而家我要出嚟講少啲佛學咧，咁呢啲係和尚做嘅事噶嘛？你老母你講一路亂曬龍，又唔講真話，咪我哋講翻啲咯咁解。其實唔好事嘅，唔好現象啊！即係等於以前到印度有廟，佢哋啲僧團咧係守規矩嘅，就喺夏天雨季咧，佢哋唔出嚟化石，唔出去環遊四海。等間茅屋搭喺度咁樣住噶嘛，唔係廟嚟嘅，喺個安居嘅地方。咁啊，慢慢慢慢咧，就形成咗有啲施主有錢，哇！和尚住得咁想，又漏水又剩，咁啊起幅牆啦咁，冇修飾冇成啊。嗰啲人嘅道心咪強啦。好啦，跟住到嗰啲和尚佢。到十年八年之後，細個出家，年紀大咗，熟讀曬嗰個三藏六部啊，十二部，佢經典精通曬。咁啊，古代嘅印度咧嘅教育咧唔普及，變咗佢就用呢啲咁嘅安居之地方咧，搭個帳篷，開個壇，就每個星期或者節日咧，就啲信徒嚟咧，聽啲和尚咧聲在説法。就教人哋嘅人生嘅道理啊，道德倫理學噶嘛，喺個傳授知識嘅地方嚟嘅。後屘到中國先變咗張廟啫嘛。咁你而家你台長你去咁多大陸地方，你見過幾多間廟有人定期定刻有高僧講經啊？咁你間廟你唔講經嚟托撚咩？你要做咩啊？咁咪搞撚笑咯！即係我哋唔係話詆毀人，即係凡係事咧都有個事實。間廟係升堂説法，攝眾嘅，吸引啲信眾嚟，俾信眾咧提出問題，日常生活嘅問題、社會問題，乜嘢都要答嘅。咁你主壇主講人咧，一定學識淵博，問乜答乜。同埋你答嘅問題咧，係根據佛祖當年答弟子嘅話題，唔可以超過。
唔可以用你而家世俗觀點去答問題。中國冇咩人才啊？冇嘛。好啦，但佢哋有搞法會，搞咩懺悔咯？梁王普懺啊，搞大悲懺法會啊，啊清明法會啊，啊七月十四法會啊，全部掠水放水啊，赴戰先人啊，寫個名啊，屌你乜全部搞呢啲啊嘛，搞經懺收錢，將你嗰個寺廟嘅道場嘅功能咧係冇曬。所以你去容監廟咧，你乜嘢攞唔到？你更加糊里糊涂。咁啊，到你去到啲廟，見到啲出家人係假嘅，或者行為不檢嘅，喺度打麻雀咁樣啲廟，有啲食緊牛腩噶嘛，咁屌你！咁你更加破壞咗啲信徒對啲寺廟啲嗰個敬佩啦。所以好撚大鑊。同埋喺而家呢個時代咧。好嘅廟唔輕易有啦，就算有間好嘅廟，你有冇好嘅和尚喺度主持咧？訓唔訓練到好嘅出家人喺度睇檔咧？搞一兩搞咪藏污納垢咯，一涉及錢銀，你政府又冇好好地完成去保護佢喎，要俾佢自負盈虧咁，你仲撲街？係嘛？變咗中國所有嘅叢林補察咧？都是靠大施主的，即是做官有錢佬，或者官太，或者富太，或者有錢的二奶太，唉，怎麼燒香求神拜佛，每年進過很多錢的，那個大施主，這樣養的嘛。跟著那些和尚主持呢，就不耐中就作怪，搞些鬼神的事，他不搞些鬼神報夢啊，古靈精怪的事呢，監廟就沒了香油。啲人唔肯驚嘛，唔肯驚咪諗進貢咯，係嘛？所以每逢嗰啲鄉村地方咧，一有廟地方咧，耐唔中有啲鬼怪嘅出現噶啦。有廟先有鬼怪啊！係啊，走去求消災解難噶嘛。一個好撚古怪嘅文化嚟咁樣，中國亦都一個悲劇。但呢個要重整啊，不容易。但我咁多年喺網上做嘅工作咧，嗰、那個。叫做到唔錯啦，啲人知道學佛教，因為佢上網方便我哋要睇啲咩經典，咁佢哋咧比較好多啲正方向咗，唔需要你做教徒，等於你嘅行為同上帝嘅行為涉及，你唔需要歸依基督噶，都可以上天堂噶嘛，舊約寫明噶，你上天堂唔需要上上帝。但神父唔捻讲呢 part 噶嘛？你信捻埋我先，我收你十分一勇啊，大佬！你嘅收黑嘛？屌你！你唔使信见上帝，我咪大捻我冇生意。所以个两难嘅世界都好捻搞笑。但未来咧，我哋嘅预言啦，将来咧就打完一场大仗咧，就会啲宗教咧就剩翻佛教。所有宗教冇咗，一人类越嚟越聪明啊，唔会再相信啲神话。咁同埋佢揾到人性本身有嘅嘢。咁有啊，我都喺呢个时代咧，我都担任一个推行者啦，即系都系其中一份子去推广呢样嘢。最靓嘅系信自己就系神，神就系自己，你冇得拣嘅。等于佛就系即系我即系佛一样。到呢个文化推广到咧，人类都有尊严啦。就唔使俾宗教家咧拖撚住你行，同埋嗰啲代理商慘啊！嗰宗教代理人作怪咪而家，係俾撚咗錯誤嘅指示你咁，因為佢涉及利益太多，啱唔啱先？所以呢個都係有個時間性，所以唔係我哋講喎，你嗰、那個好文明個大哲學家。一个亚里士多德，仲有个边个？柏拉图、苏格拉底，仲有一个嘅。佢讲就唔系马克思讲啊，佢早过马克思讲，即系话你嘅宗教咧本身就系毒品嚟嘅。哦，呢、這个马克思有黑格尔啊，都唔系黑格尔讲，仲早嘅，系好耐嘅。佢黑格尔佢哋抄佢嘅啫，好似亚里士多德啊，亚里士多德讲嘅。
是毒品的毒药来的嘛，宗教。他们在大自我说的，他麻醉你的思想。那你那些统治者不是用人麻醉了你的思想，不是往勾勾容易管治。到现在都有这个作用的。那也都他带来了一个社会会稳定。但是人类再进步的话就要摆低。摆低之后你找什么种思想代替呢？这个就是现在宗教家要重新部署。政府要部署，美国好啲咯，追求人权、民主、自由，系嘛？就唔系话喺个神嗰方面，但都进步嘅。咁而家你中国共产党，你又冇信仰，又唔俾人有宗教信仰，你又打击宗教，我哋揾乜嘢信仰俾啲人代替咧？佢自己党内都解决唔到，你个党员信仰乜捻嘢解决唔到？如果啲干部党员有信仰，就唔使咁捻多贪污干部啦，啱唔啱，台长？我真的为过共产党精神奋斗，我为了我的国际共产奋斗，我为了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命运去奋斗，就不会这么多贪官污吏的了。他有理想嘛，有信仰嘛，有一天看到什么都没有，那才是出事的嘛，对吗？你受这么严格训练，一个干部出来做了秦刚，被你见到我世面啦，你没见到我靓女吗？你老母见过四条嘢嘅吴家产，大陆妹吴家产，你都黐埋，仲要整个屌你老母喺山长地天长地久，你咪懵捻咗，证明你共产党员嗰个训练咧九流啊！嗯，执制冇所谓，啱唔啱先？执制都冇捻所谓，你老母又冇理由简单到自己而家咁捻样啊！秦刚，因为你唔系普通党员啊嘛，你经历过好捻党校训练噶嘛。过五关斩六将啦，佢上喺度嗰个位啱唔啱啊？台长，屌你冇咁衰喺个咁嘅哈姆西嘅手上，搞捻错啊？系咪好捻唔捻抵啊？我邓阿陈讲唔捻抵噶，咪讲实，做国务委员要个年纪，搞两搞党委书记都做啦。屌你啊！唔知咩有冇讲埋做乜嘢噶？退落有冇告佢？冇，乜都冇，就系免职啫嘛。你包括李尚福都係，不過即係透露咗啲嘢出嚟啦嚇，即係私生活係嘛？你識咩人啊？要小心咁樣，咁即係暗示咯呢啲就啊。又冇雙規，係冇。哦，百蚊一發，點解咁？佢仲有咩撈咧？你諗下，我黨內點樣去撈乜嘢咧？啊，呢個係點咧？中國唔透明度嘅毛病啊！屌你咁出咗事都唔知點樣咁搞，係咪啊？嗯。好，咁啊，多谢大家嘅捧场，嗯啊，咁大家好咧，我有个比较开心嘅，因为慢慢咧好多人明白我点解讲粗口。以前啲人唔明白，喂，屌你条友发个破事咁做，而家佢哋明白，如果讲粗口咧，就怼捻爆嗰啲咁唔家产坏分子个嘴脸。你唔好以为呃捻到香港人行上个位度好捻得戚啊！即係談到中支流啊，咁屌你咁閪，即係要唐支流啊，係嘛？嗰陣咩八婆扮徐麗泰啊，啲冚家產喺口喺面嗰班人，講少句粗口啊，佢都當你無道啊！呢班冚家產唔係點你噶，好撚奀皮嘅一班友，因為喺內部開會咧，嗱我哋為咗黨嘅精神，俾人鬧就應該嘅，大家同志咧當你無道啱啦，係你當我無道。我惨捻到你老母上天花顶，跟住人掟捻翻俾啲亲戚朋友听捻到啊，咪等你老母牙硬咯，啱唔啱啊？屌你有作用啊！屌你班友，佢哋好捻奀皮噶，嗯，真噶咪讲笑啊！你知唔捻知嗰啲忽然爱国嘅人几捻奀皮啊？佢冇捻晒尊严，冇嘢羞耻噶嘛，即系攞个狗饼咩捻住？嗯，你唔敢惨捻到佢老母，仲会直情踩你黄狗。你最緊要你啲聽眾聽到我鬧啲八唔單身八婆啲殘人咧，你掟鳩俾嗰啲咁嘅自己網佢嗰啲對象嘅網址啊、Facebook 啊、親友圈子，等佢默行對黃鳩鳩嗱，咁你哋幫我手啦。你要等佢行出嚟咧，見到同學啊、親友啊呢條撚樣俾人叫蝦毛細啊，俾人屌到撲街啊，咁好啦，真噶，嗯，佢都係人嚟嘅，我話俾你聽。因為佢老母好撚得戚噶嘛，行出啲宴會度啊，啲朋友生日啊，佢自己去撚到好撚巴撚閉啊嘛，
咁你點諗啊？掟撚曬去隔離咗啲圈子，等佢兩母閪閪有閪面咯。咁你啲網友啊幫我手啊，嗯，我有作用喺度噶。你話我咁撚得閒同啲人做仇人咩？但係撚樣唔撚需要俾面佢。嗯，我覺得社會一定會付出代價，真嘅。即係你香港人唔撚做，有啲唔撚識做，有啲唔敢做，咪我做咯。屌撚到都有上天花板咯。屌你習近平係錯啊錯噶啦嘛？喂，你中國人嘅錢係你共產黨嘅咩？你睇檔啫嘛喺度，我政黨，咁點解你唔肯交代啲數啊？屌乜點解你就咁啊？立法會住從唔肯問財政司交盤數出嚟啊？嗰錢點樣使先？點樣有撚咗赤字3000億先？係責任要問噶嘛？我覺得啊，台長，嗯，係嘛？點解冇人問喎？你仲唔大撚鑊啊？啱啱先？唔撚掂噶，個社會真係唔撚掂。你真的要屌的啊，冇咩特別嘢啦，係咁先。好嘢啦，你嗰邊都好嘢啦，咁啊，早啲休息先啦。咁我哋就下個禮拜再見。我會提早翻香港啊。哦。我改緊機票，因為我啲嘢工作好順利啊。係。我工作順利咧，咁啊，個天又幫我啦。嚇！點點點樣落雨啫？哇！咁我走得快好世界，咁我就即係完成咗就算啦。咁我翻又。我又有第二個行程，哦，而家又去第二度啊，好嘛，翻嚟見 ，OK， 下一個邊個香港啊 ？OK， 好啊，咁啊，記得咧掟嗰啲你喺嗰邊啲片段，同埋迪士尼嗰封啊，即係還即係答覆你嗰封信俾我哋。OK， 我而家 OK， 拜拜。好，拜拜。喂，各位台友，大家好。今日咧係17號上午9:55，特別拍一段開心嘅嘢啊，同大家分享。今日係迪士尼樂園100周年紀念日，咁我哋時勢咧。差不多由幾歲呢就跟爸爸咁啊帶我哋去睇啲迪士尼卡通片啦，差不多叫做陪伴我哋成長啊，真係帶嚟好多好多嘅開心啦，帶嚟好多歡樂啦。啊，特別喺迪士尼嘅卡通片，佢哋塑造嗰啲人物啊、動物嘅形態啊，帶嚟好多正能量。因為我哋華人社會咧就冇嗰個童話文化嘅，西方世界有，我哋冇童話文化，好奇怪。喺我哋西方世界咧，佢透過啲童話嘅文化咧，就再由啲高手編輯咗、設計咗。一啲唔同嘅人物咧，將嗰個童話故事嘅語言咧，擺咗喺迪士尼好多卡通片度顯示出嚟，對青少年啊、兒童咧有好多正面嘅啟發。咁啊，今日轉眼100年啦，我本身同佢哋有一段淵源。一陣間貼翻一啲資料，就喺1998年，美國政府透過佢哋國際部邀請我出席去佛羅里達一個亞太區嘅環保經濟合作創會嘅，咁就亦都佢哋政府安排咗咧。就我去參觀迪士尼樂園喺佛里達州，喺佛羅里達州嗰邊，咁啊得到佢哋一個總裁，一個副總裁咧就招呼，咁啊
去咗佢哋嗰個迪士尼樂園嘅海底餐廳度食食晚飯，非常唔可以用個靚字形容啊，用個靚咧就好俗氣啊。咁譬如你喺度食飯，你身邊有好多唔同嘅海底嘅動物啊，鯨魚啊，大白鯊啊，唔同各式各類嘅魚啊，喺你眼前嗰度遊過，係另外一番風味嚟嘅。咁啊，亦都碰啱我今日下晝咧，就坐飛機飛過去美國。咁啊，今日咧又係啱啱佢嘅100周年。咁啊，俾佢提醒咗我咧，呢次落到美國咧，我哋都打算咧係將迪士尼一啲產品咧，或者好有意義嘅人物咧，都會揀一部分咧擺翻我喺侯斯頓嗰個快活谷花園嗰度。嗰個花園係我私人嘅大玩具嚟嘅，有300多萬尺啦。咁我買翻嚟都未睇過個地盤係點，咁啊靠嗰邊侯斯頓啲學生，佢哋好真誠，亦都係好熱情，咁幫我處理咗啲前途嘅工作。咁我呢個 Happy Village 咧係有養生嘅中心啦，即係教俾啲人可以入嚟住一個禮拜或者住3日，俾啲方法佢哋，話可以將個身心靈咧重整啦，靠嗰啲修行嘅工作。第二咧，我哋主要嘅來源咧就會養一啲鸚鵡、繁殖場同埋孔雀，而家已經買咗啲孔雀喺度。之前我冇講嘅，因為工作未做好啦，我又俾咗啲少少嘅股份啲學生認購啦。咁佢哋好熱心咧，咁又有一啲咧就嚟支持工作。咁啊，而家先正式咧就講，呢個唔係虛擬貨幣嚟嘅，呢個實質一嚿嘢。咁我睇到佢哋喺美國境內咧，啲鸚鵡好靚嘅，啲孔雀亦都養得唔錯。如果能夠將啲鸚鵡更加噏機咗，就用我喺古印度嘅方法，而家就揾一個好嘅雀鳥醫生專家，可唔可以再教啲鸚鵡咧？可以唱到一首歌出嚟咧，就更加好啦。買得唔平，我俾鸚鵡真係唔平，嚟到啲有啲起碼1-2萬元，香港都唔平嘅靚鸚鵡。特別美國嗰啲藍色嘅鸚鵡賣得好貴嘅，10多萬一隻，好濕碎。咁另外我哋會種一啲喺呢個花園度咧，種一啲珍貴嘅名貴嘅藥材，喺諗住喺墨西哥移植過嚟。因為墨西哥係一個好古老嘅國家嚟，特別佢喺嗰個草藥科方面咧，涉及南美洲嘅醫術。好神奇，咪希望迪士尼祝福，祝願迪士尼繼續啊！迪士尼樂園可以繼續提供正能量俾啲青少年一代，繼續發揚光大。佢哋好難得咧，就係佢哋所有嘅影音傳承製作咧，好少涉及嗰個宗教啊、政治嘅意思，只係將人類本性好嘅一面咧，咁啊呈現咗出嚟，俾小朋友吸收嚇。最流通咧就嗰個雪姑七友啦，啊我哋香港尹光都改咗首歌好聽啦，雪姑七友七個小矮人，咁特別嗰啲咖啡貓啊、麥當勞啊、米奇老鼠啊，即係值得懷念嘅。咁啊，更加希望將來有機會喺中東嘅國家
每一個國家每個城根據他們的人口啊比例啊，都可以修建一啲個迪士尼樂園咯。因為歡樂咧係要俾世人分享嘅，歡樂俾世人分享，特別正確嘅文化、正確嘅知識，呢個係都係我哋一個人生嘅願望嚟嘅。咁啊，估唔到今時今日咧，仲可以再幫迪士尼樂園咧做一啲工作，即係呢份我同佢哋呢份友情咧，都係君子之交啦，君子之交。因為我本身又唔攀援噶嘛，即係好多嘢都聽其自然，係嘛？咁但係啊，適逢一百週年啦，真係要幫佢打打氣啊！又適逢而家世界咧有咁多動盪唔安全嘅情況出現，好咁啊！我一個月都會翻香港，但嘅節目咧會繼續同阿台長咧遙控咧去做嘅。咁啊，多謝台友。同埋我咁多學生嘅支持，咁啊祝大家身體健康，財源廣進最重要呢兩樣嘢，身體健康、財源廣進，再俗氣啲咧就係健康發財，其他世事嘅嘢咧我哋估唔到嘅，唔好俾佢干擾。好多謝大家。有你只卖薯条啊？卖薯条啊，真系。哎，有薯条食，唔使行下啦，行过对面啫嘛。对面右手边系啦。小心过马路啊！呢个咩码头啊？就 Palacio 咯。系 Palacio？ 系啊，呢个 Palacio 码头嚟噶啦。哦 ，Palacio 码头啊，以前就军港嗰度啊嘛。军港喺嗰边。佢呢个唔系外海，佢呢个系个湾嚟噶。哦。系一层湾，咁所以嗰啲。梁錦祥工作室，在这个网络言论自由被打压的年代，我们依然坚持自我做好节目，坚拒自我审查，因为我们相信内容有价，而你们的支持就至关重要。请大家订阅梁錦祥工作室 Patreon， 并立刻成为付费会员，守护自由言论。而我们在 YouTube 频道上面的每一节节目，都要麻烦大家记得按赞、分享、留言和按钟仔啊！感謝大家一直支持梁錦祥工作室節目。